4、3、2、多謝晒羅局長，亦都請各位嘉賓咧移步到東嘉賓城嗰度啦，係欣賞精彩嘅賽事嘅。多謝晒。我見到咧，而家呢邊啊，郭家明啊，已經咧手尖不頭籌，已經咧差唔多到9分區啦喎。另外咧，我見到咧好多男健兒咧都已經上到差唔多9分區啦。都黃永輝都上到去最上9分區，係咁搶緊啲包咯喎。所以咧，唔同嘅賽員咧都有唔同嘅策略嚇。我呢邊咧有一個健兒，佢咧就專攻緊呢個1分包，係咁一路玩到，應該係想咧攞呢個平安獎啊！所以選手都係佢哋唔同嘅策略啦。係啦，而家見到咧差唔多咧大部分健兒咧其實都已經上到頂啦。咁啊有一啲咧就係有個策略就係攞緊呢個3分包啦，係啦，有啲咧就係攞緊呢個9分包嘅，係啦。我見到好多包咧跌咗落地下喎，咁各位選手記住一定要將個包擺落自己個袋啊，先會計分㗎。係啊，其實搶包之餘咧都要 make sure 嗰啲包咧擺翻落去個包袋入邊嘅。係啊，最緊要唔好擺咗喺對手嘅袋度，就益咗對方㗎啦。哇！我見到啦，差唔多9分包咧都已經攞晒咁滯咯喎。記住啦，你哋一定要去限時佢，限時之內落翻你雙腳上嚟咧先計數啊！千祈要自己預翻啲時間啊！最緊要安全雙腳着陸。嗱，我哋喺最後1分鐘會提醒各位選手嘅。好啦，我見到咧，其實咧9分包都真係已經冇晒啦噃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策略咧，應該就會慢慢落翻嚟呢個3分包區嘅。係啦，哇！記住睇住啲時間啊！見到啲包越嚟越跌得多喎，記住一定要將啲包擺喺自己個袋度啊！係啊，所有選手而家都開始去呢個3分包區啦。急到滿晒啦！哇！仲有1分鐘，最緊要啊，各位選手，注意啊，預翻時間落地，落地。慢慢要落翻嚟啦，預翻好啲時間啊！加油！見到有啲選手都開始去翻1分包嘅區域嗰度開始。係啦，最後嘅衝刺啊！40秒，好，要落翻嚟啦！加油啊！要落翻嚟啦！係，慢慢，OK，記住塞到啲，塞到最後半分鐘。係啦，佢哋1分鐘嗰陣時咧，可以再塞多個手包，但係而家剩翻20秒嘅時間嚇，快收水啦！快啲啊！尤家俊快啲落嚟啊！尤家俊，你就係，再先差唔多啦，好咗未？佢哋應該好有經驗嘅，唔會落唔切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崩咗就唔抵啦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嘅，唔好浪費自己嘅精力。仲要咧，雖然攞咗咁多包啫，都要雙腳着地。係啦，好啦。